冰雹攞緊，噼里啪啦咁樣，希望唔會有啲好大嚿，真係爛咗個窗都唔知點算。咁係咪叫6月飛霜啊？唔係霜喎，呢個叫落雹。影夠係幾多 M 啊 ？OK， 插實未啊？今晚絕對要停雨，我要笑。開搞掂我的聲題。唔需要啦，我哋。我哋要做咩先？我都唔見咗我砧板嘅橙肉，食唔晒喎，應該。咦，真係勁啲嘅喎，唔開下邊個火。係喎。點解無啦啦又變咗兩格嘅？我真係啲水邊度嚟？係咯，未玩過喎今日。佢消失咗啦，係嘛？嗰咩嚟㗎？係啊。grey 啊嘛。係啊。冰西瓜今晚，每人2塊餐肉。要唔要啲蟹柳啊？好。抌少少落去好冇？哇！佢變一嚿冰頂。咁餐肉係咪都會冰入邊咁樣？係啊，咁我哋可以解凍噶嘛 ？OK， 好。係。呢個要拎上嚟度雪。係啊，而家雪到咁樣，去到佢嗰度都應該仲 OK 啦。OK。咁西瓜使唔使預先解凍啊？今日咪食埋。你今日食咗係咪啊？係啊，呢度仲有幾多塊2塊啫。唔得啦，我哋預先解凍咗少少。仲有呢塊。哎呦！我哋試下唔好用呢啲紙巾。我冇計水，淡水大師。好嘛？哇！佢想點啊？你未開啊？唔使開執冚嘅喎，點解嘅？跳魚啊！好唔巧啊！你就講緊。順啦順佢啦，搞唔掂啊！試一試先，有時係咁樣嘅。係要溫一陣，唔好咁大水，細水。可以啊，你噴你啊！
去食，冇得坐一坐，似乎需要改善。我可唔可以做一做啊？我而家好想洗條手鏈。你整完我再試一試啊！試多次啊！喂。OK 啊，OK 啊。Very good now。要開陣。下隻。反一反，啱啲。呀！亦 OK。哇！我得咗啊！好，煎得好過啲茶餐廳嗰啲蛋咯。得㗎啦，熟㗎。佢應該啊，佢細咗個火。喂，哇！掂啦。OK，再用呢啲油。仲有多少少啊？多油大師。洋葱係咪啊？咩？洋葱整咗啲咩？洋葱唔係炒先咩應該？洋葱好耐嘅其實。我幫你。係啦，我唔知啦，係我就咁烚嘅。係紙烚的。喂，你熄咗火喎，係咪？咁嘅，幫我叉翻住。拉下，我知唔知？係啊！餐肉一塊，餐肉2塊。啊！好味啊！應該。我攞啲腸粉得唔得？都得啊！我又攞隻蛋到添。記得。拍起來。試一試。
咪比較彈性咯，我覺得佢個通粉快熟嚟講，我覺得係可以的。我少好奇其他人係煮乜嘢咯。我記得頭先嗰個人咧，佢係後面個車尾係有個 BBQ 版咧。我諗緊係咪即係煮牛扒定點樣？跟住即係講簡單，我哋呢啲咧好多配料咧，其實都好複雜啊。佢哋咧就咁煎塊嘢咁樣，可能加少少沙律菜咁就得噶嘛。係即係我可能佢哋望落去以為我哋覺得好複雜咯，但係其實都好複雜。我覺得佢食嘢偏乾咯。都係。我哋咁樣有啲嘢濕下，咁多啲嘢都幾乾。咁流鼻血嘅，我都有喎。我哋未試過去咁乾嘅地方住咁耐。我諗冇，但好好食啊！即係蛋有冇流心啊？你有。去完露營之後就發覺煎蛋嘅秘訣就係多油。好凍啊！I would like to get tuna bagel wedge. Yeah, to go, please. Yeah. Bagel, would you like it on? Which one would you recommend? And the popular ones are everything bagel, rosemary, or jalapeno cheddar. How about rosemary? Yeah. Thank you. Anything else for you today? Any drinks for you? No, I'm good. Yeah. Are you staying in here? Taking away? Take away. Take away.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好勁嘅硫磺味啊！上面有個窿喎，有啲光透出嚟。